今次嚟到羅湖貿易天地好夾來，雖然商場已經開咗大半年，但係仍然都有啲吉鋪未開，另外呢間鋪亦都算大，加埋平日，所以顯得人流唔算多。今次叫咗個2人餐，有4樣嘢嘅，先嚟個乳鴿燉湯，單叫呢就要人仔28蚊，跟餐就會有2盅，睇睇有啲咩湯料。咁見到有件解肉，裏面都仲有啲瘦肉嘅，但係就唔係太見到啲藥材。飲落口呢就係正常嘅燉盅味，真係冇藥材味。另外就係紅燒脆皮乳鴿，單叫呢就係人仔39蚊，跟餐亦都係有2隻嘅。睇睇個外表，有肉嘅都唔會得返啲骨，食落口呢啲肉都唔算太柴，肉就冇咩汁，皮又脆嘅。跟住嚟呢就係呢個阿嬸焗煲仔飯，單叫就人仔39蚊，套餐已經包埋茶錢嘅啦，啲茶都唔錯，都有濃厚嘅茶味。咁2人餐就138蚊人仔，4人餐就308蚊人仔。其實計起翻上嚟，淨係2隻乳鴿都70幾蚊啦。呢度都有乳鴿湯底打邊爐啊，其餘就唔多講啦。咁我睇翻呢一度啦，都有幾款煲仔飯嘅。咁有火鍋梗係唔少得火鍋配料啦，除咗有呢個傳統嘅火鍋配料，連乳鴿都有啊，亦都有啲菌類俾你揀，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另外仲有啲蔬菜啦，都可以俾你打邊爐嘅。咁除咗啲火鍋配料之外呢，亦都有小食嘅，亦都唔係少嘅，都有幾款。跟住之外呢，都仲有啲小菜類嘅，都有好多唔同選擇。咁呢度啲飲品呢，都有啲特色嘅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咁你唔想試啲特色飲品呢，都有傳統嘅飲品汽水飲嘅，連天地1號梳打都有啊。影片嚟到呢度都完嘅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條片見。